哎呀，好心急啊！我想知道今日最後一堂嘅花式跳繩會比賽啲乜嘢啊？我都好心急，想知今日嘅挑戰者有幾強啊！哎呀，我都好心急，想呢 Whitman Sir 快啲出現，可以同埋佢一齊做評判啦！我哋都好心急想比賽啦！哇，原來啲參賽者喺齊度啦，佢哋幾時入咗嚟㗎？哇，原來你成班小朋友喺晒度啊！等我用周圍揾佢哋添。既然大家都人齊啦，不如介紹下自己先啦，由你開始啊！我個名叫李嘉睿，今年12歲。我嘅名叫鍾澤玉，今年10歲。我嘅名叫秀麗，今年12歲。我個名叫李亞麗，今年12歲。我個名叫梁佩珊，今年10歲。我個名叫李律秀，今年10歲。我個名叫做李俊文，今年9歲。我嘅名叫陳家俊，今年8歲。我個名叫汪寶，今年8歲。歡迎你哋啊！係咧 Whitman Sir 啊，今日班挑戰者會比賽啲乜嘢㗎？佢哋今日嘅挑戰項目咧就係交互跳嘅單車步鬥快。咁我哋會計算喺30秒咧之內右腳成功跳交互跳單車步嘅下數嘅。明白晒啦，咁大家咧都明白晒點樣玩㗎啦，不如我哋快啲開始啦！好啊 ，Skippers ready, judges ready, set, go。Skippers ready, judges ready, set, go。Skippers ready, judges ready, set, go。第一組咧嘅成績就有52下嘅，而第二組咧就有46下嘅。第三組係有43下㗎。咁換言之，今日嘅勝出者係咩啊？第一組啦，耶！恭喜晒！恭喜晒！嗱，電視機前面嘅小朋友，我哋由下一集開始咧就會舉行同音樂有關嘅比賽㗎啦。如果你哋唔想埋沒自己嘅音樂天分，就記得填下 TVB 週刊入邊嘅表格，信封面仲要寫明係音樂小擂台啦。等緊你哋㗎。喂，你哋搞掂未㗎？啱啱好搞掂晒，嗱，一陣 Whitman Sir 見到一定好開心啊！我都係咁話。好啦，而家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，得就等你啊去帶 Whitman Sir 出嚟啦。真明 ，Whitman Sir 而家唔准偷睇㗎。嗱，而家就可以擘大眼啦。哇！你準備咗咁多嘢食啊！哇，多謝晒喎。點止啊！仲有我同大大親手整嘅感謝卡啊！哇，張卡好靚喎，多謝啊！係啊，上面仲有我哋咁多個人嘅簽名㗎，多謝晒你教咗我哋咁多堂花式跳繩啊！係啊，多謝晒。真估唔到Dada Didi都幾有心思㗎噃。係啊，除咗 party 之外咧，我哋啊仲邀請到打鼓嶺嶺英公立學校嘅跳繩隊嚟助興㗎。哇！咁我哋不如一路食嘢一路睇佢哋精彩嘅表演啦。